我個女婿咧，佢就開始摸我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因為我個老公啊，佢長期都喺出邊做嘢，佢個女婿佢突然間咁樣摸我，我真係反應唔過嚟啊！當時我想反抗啊，我真係想反抗啊，不過我反抗嗰陣時，佢都已經入咗我入邊啦。咁我又見我你粗略講都得噶啦，呢啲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等下我封號嘅姐姐。咁當時我又見到我個孫女喺瞓着咗啊嘛，我咪唔敢大聲咁叫咯，俾佢搞完咗之後咧，我又自己翻間房啦。小婉姐姐，其實咁你講真定係講假噶？其實你講呢啲嘢，我聽你把聲音都好後生噶。你應該40零歲係咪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係啊，四十零歲咯。其實當時真係好尷尬啊！你話係咪？不過大家過後咧都冇提翻嗰件事。我以為真係件事就咁樣算數噶啦。但係過咗半個月啦，我個女婿佢又翻咗嚟，佢咧又趁我外孫瞓着咗之後，又同我發生咗關係。咁點解你要同佢繼續發生關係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公長期喺出邊啊，佢都冇翻嚟嘅。咁佢冇翻嚟，你自己唔識得忍住嘅咩，姐姐？咁其實你係點樣講嘅？其實你自己兩個，你係作古仔啊，定係真嘅，姐姐？小燕姐姐啊，你話你直播間咁多人，我上嚟作古仔，我唔要面嘅咩？我上嚟都好需要大勇氣噶。咁如果你話你唔要面，你要面嘅話，但係你咁樣去做嘅話咧，你仲唔要面喎，姐姐？我點講啊？你知唔知？我有同我女婿講咗噶，我話以後唔可以再咁樣繼續落去啦。我真係唔想搞到啲關係好複雜啊！你唔想搞到啲關係好複雜，但係點解你要繼續咧？嗰次之後咪算數咯。佢嗰日同我講咗好多啊！你知唔知佢同我呻啊？我個女咧真係年紀又細，24歲。咁你話啲後生女諗嘅嘢係咪真係唔夠成熟啊？嗱，又經常發埋啲細路女嘅脾氣。咁佢又係啊！佢同我講，佢同我個女嘈幾句啫，我個女又掉低自己個女唔理，自己人走咗去廣西喎。我女婿其實真係好無奈啊！佢係咁樣攬住我喊啊！佢當時咧係為咗我個女先，即係喺廣西嚟到廣東度創業。係啊，佢仲怪我啊！佢怪我同我老公當時咧，要求我個女一定要玩翻呢個同一個城市嘅女婿。我女婿因為就咁樣先留喺廣東度發展啫嘛。咁依家咧，我個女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邊度人嚟㗎？你咪真係廣東人嚟㗎？係啊，我係廣東人嚟㗎。但係你明嘅，我唔知道你邊度嘅。你講下你邊度人嚟嘅？你講下你嘅家鄉話。我真係廣東人嚟㗎。咁你話啲白話咁正係咪？你講啊，咁繼續講。係啊，咁依家我個女咧，佢就同我女婿鬥氣去咗廣西。咁你話啦，我個女婿啊，佢都係個正常男人係咪？佢話見到我，佢自己都情不自禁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兩個就即係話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就三觀有問題嘅咯喎。如果情不自禁，即係兩個都有問題喎，姐姐你兩個都有問題喎。我哋咁諗住唔講出去，邊個都唔知啦，係嘛？所以咪諗住講出去，邊個都唔知，咁唔知，咁你而家咪知咯。係，我知。你講出嚟咪個個都知咯，姐姐。我知係好唔道德，小賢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因為我個女佢唔係我親生噶，佢係我哋兩個領翻嚟噶咋。咁領翻嚟，咁點解又喺埋一齊啊？咁領翻嚟又點樣咧？領翻嚟你咪當個女兒咁樣嘅咩？咁你而家40幾歲咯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公佢嗰方面唔得啊，我嫁咗俾佢咁多年啊，40幾年啊，我係真係唔知原來男人啲滋味係咁樣噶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得嘅，咁點解你唔嫁過咧？你40幾歲啫喎？唉，點嫁？你話40幾歲？仲點嫁？小燕姐姐，咁點解你唔早啲咧？點解你唔早啲改嫁咧？我想問你，我未同我女婿發生咁嘅事之前，我真係以為我可以成世咁樣過落去噶，真係噶，小燕姐姐，因為我真係忍得到啊！
我忍到啊！我真係好重情義嗰啲人嚟㗎，時間又我唔知你講真定係講假喎。如果係咁樣嘅，真㗎，我點會上嚟講假呢？小燕姐姐，咁即係話你愛上咗你女婿係咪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或者你女婿愛上咗你係咪啊，姐姐？唔好話愛唔愛嘅，反正只要我老公出去做嘢，或者我個女唔喺度嗰時，我哋兩個就會合埋一齊，即係同普通嗰啲情侶冇乜區別咁樣咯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啊？如果咁樣嘅，我而家呢，我就想同佢斷絕關係。咁啊斷絕關係啦。咁而家斷絕關係啦。咁你又話你喺度保胎嘅，咁即係點啊？我有咗佢個仔咯，4個幾月啦。咁點解你會有咗佢個仔嘅？其實我覺得好好奇嘅喎。咁你個女唔係冇得生嘅，咪有個女嘅咩？我個女係領翻嚟㗎，佢唔係我親生㗎。你有個女問題，我知道你有個女問題係你都個女都咁大咯，點解你仲要有嘅？其實好奇怪，我覺得。小燕姐姐，我一次阿媽都未做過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一次真正做人阿媽我都未做過。咁後邊呢個又係仔嚟嘅喎。嗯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想生翻呢個仔落嚟啊！你話我依家又想生翻呢個仔落嚟，我又驚俾我老公同埋個女知道，所以我女婿呢就叫我自己搬出去，你自己搬出去養胎咁樣，咁依家呢，我就搬咗出嚟，我女婿呢，佢就周不時咁樣嚟探下我，但係我女呢，佢無意中佢又知道咗我哋呢件事，咁咪同我嘈咗一交咯。我個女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個女佢有個要求啊，佢要求我個仔啊，依家落咗佢啊，佢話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將呢件事同我老公講啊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依家真係好想要呢個仔啊，因為我已經46歲啊，我真係估唔到我可以再有 BB 㗎。咁點解你唔改嫁啫？其實你可以有㗎，你正常㗎嘛，你可以嫁個老公咪得咯。你想有嘅，你咪嫁個老公咪得咯。但我而家已經有咗啦，有咗我女婿。點解你唔同第二個有啫？咁你嘅意思即係你同我哋女婿結婚係咪？你準備？我唔係啊，我唔係話想同個女婿結婚，我係想同佢分開啊！但係我又想生呢個 BB 落嚟，我又唔想傷害到我個女，所以咁呢個世界上邊有兩全其美嘅嘢嘅？咁你想點啊？咁你話你樣樣都唔想，咁你想點啊？你到底？你46歲你都未收經嘅？未啊！當時啲月經又嚟得太遲，又邊有咁快收啊？所以啊，小燕姐姐啊，我依家淨係想生翻自己一個女㗎咋。我真係當年我真係又拖咗好耐咁樣，所以我先嚟。你當年拖咗好耐，咁你而家都40幾歲啦，咁如果你再生嘅話，以後點樣啊？呢個細路哥。所以呢，我依家我就想我叫埋我個女一齊上嚟幫你睇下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解決呢件事？你仲好意思叫你個女上嚟啊？我覺得你今晚真係奇葩啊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覺得好好意思咩？如果咁樣嘅，我已經檢查過啦，我呢個係個仔嚟噶，你話？俾你舉報先死啦！真係。啊，你繼續講啊！如果我封咗佢去世好啊？我依家呢，小燕姐姐，我呢個真係個仔嚟噶，我想留低佢啊！你話？你可以問下人哋啊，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啊。我都唔知點評論你。如果你話你好想留低佢嘅，我唔知道呢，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喎，真係嘅。唔似40幾歲啊，我唔知道佢啊。佢話佢40幾歲啊，佢話佢46歲啊。係啊，你係咪真係可以叫得喐你個女啊？如果叫得喐你個女嘅，我可以傾下嘅，拉佢上嚟。我可以啊，我已經叫咗佢上嚟噶啦，我睇下你即係話可以商量下點解決。我真係已經叫咗佢上嚟噶啦，我希望你哋可以幫我勸下我個女，因為我的而且確。你係咪真係願意上嚟啊？如果真係願意上嚟嘅，拉上嚟傾傾啊！你覺得好唔好意思拉上嚟啊，姐姐？
我叫咗噶啦，我真係的而且確我唔希望咧傷害到佢啊！連唔連佢上嚟啊？連唔連佢女上嚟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連上嚟嘅我可以試下連下，唔連嘅我就唔連啦。你哋幫幫我啦，我真係依家唔知點算啊！你咪當佢假故事咯，係唔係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依家已經4個幾月我睇下係咪呢個？呢個係咪呢個？喂，係咪你啊？係我啊，係我啊，係。做咩你個做咩咁嘅？你個女把聲？唔係啊，呢個唔係我個女啊，呢個係男人係嘛？我點知啊？係咪我啊？你男定係女嚟㗎？男啊，我評論下佢啫。哦，咁你講啊。我想問下佢老公喺邊度啊？做咩佢帶咗肚4個月，佢老公冇反應啊？佢咪連佢個女上嚟啊？應該連佢老公上嚟啊？我個老公佢長期喺出邊做嘢，佢出差㗎，佢唔喺身邊啊。咁你點可以搬出去住呢？搬出去租屋住冇人懷疑呢？點懷疑啊？我出嚟養胎啦，我咪佢都未知。你老公幾時翻一次嚟啊？佢有時成半年先翻嚟一次，有時咁佢始終會翻嚟㗎。佢翻嚟見到你搬咗出去住，點解決啊？咁依家咪唔想俾佢知住，先想咁我又唔知呢，你肚都大咗啦，又搬出去住，你而家嘅離家出走啊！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你老公同唔同意啊？會唔會揾你哋算賬啊？唔係你個女同唔同意啊？你搞錯咗方向啊！唔好問呢個啦，我依家真係好驚。你要解決真正嘅問題係你老公嘛？你老公翻到嚟見到你同個女婿搞大個肚，哇！真係搞啲人上慘劇點算啊？你根本都搞錯咗方向。佢依家未知㗎，我老公佢未知㗎。所以我今次要加價都要上嚟講啊！你要解決係你老公嘅問題，你同個女傾掂咗冇用㗎。就算個女同意你生出嚟，你老公半年之後翻到嚟，嗱，而家你4個月啦，最多過2個月翻到嚟，見到你又唔喺屋企，揾到你帶住個肚，哇！過癮啊，真係！我依家就想同我女傾下先啦，睇下點解決啊！你先同你老公傾，先同你老公傾掂先啦，同你個女傾冇用㗎，你先解決嗰個最大嘅問題。發現咗啦，你明唔明？我女已經發現呢件事啦，我依家要同我女傾下先啦，我真係好想生呢個 BB 落嚟啦。咁我冇嘢講啦，我只係講出個問題所在啫。咁你唔好走住，阿叔，你唔好走住啊！我連上嚟啊，倒數第一個，我倒數第二個，睇下係咪佢嚟嘅？你唔可以走啊你！唔好走啊！好啊，我行近街都同你傾兩句啊。喂，倒數第一咪，唔講嘢嘅呢個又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，喂，你好，係咪你啊？永儀係咪你啊？永儀，你唔好講人哋個名出嚟啊！係喂，係咪你啊？喂，聽唔聽到啊？你係咪喂，你好，好心你唔好打人哋個名出嚟聽唔啦？聽到？係啊，喂，你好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，妹妹仔？我聽到你講嘢啊。啊，你啱先呢個係你養母係咪？點㗎？你咁樣連上嚟，係啊。佢仲話一路話顧我感受，佢根本上去都冇阿叔你唔理好出聲。我啊，我唔知聽唔到你講嘢啊？呢個你連姐姐上收詞㗎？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喂，你好，係聽到你講嘢啦。係，我呢度可能信號有啲唔係幾好啊。你講乜嘢啊？係你好，啊，你講啊。聽唔聽到啊？係，因為我覺得你成日話顧我感受，你有冇？你其實你知唔知羞恥嘅？即係將一件事擺到上嚟，點解你可以無恥到咁嘅地步㗎？我梗係有個諗過你感受啦，女。但係你有冇理解過阿媽？我養到你咁大啊，
你都知啊，你係我領翻嚟噶嘛，我都想有自己屬於自己個仔啊！你知唔知我都未自己親生做過阿媽咁樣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依家係陀咗我老公個 BB 啊！你要我點樣理解啊？即係你嘅意思係咪同我講話要我老公讓咗俾你啊？即係我唔要佢又俾咗你係嘛？你好意思咁樣同我講噶喎？你依家你背住我同個女婿搞埋一齊啊！你依家我想問你，你點樣落得手噶？點解你可以咁賤噶？你仲要係我阿媽嚟噶？我真係想問你，點解你可以做到咁賤啊？係你啊！你任性啊！你自己經常發脾氣，又經常同你老公嘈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個老公啊已經為頭家，日日咁樣去做嘢啊！你呢？你就因為呢啲事啊，成日同佢嘈。搞到啊屋家嘈屋閉咁樣啊！你自己冇責任噶。阿姐姐啊，搞到家嘈屋閉咁樣啊！你等等先，搞到家嘈屋閉咁樣，你就應該去乜嘢咩啊？抖音。